唱名家族嘅新成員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之前就學咗5個唱名嘅家族成員喎，包括係哆、唻、咪、發、蘇。咁我哋咧聽一次嘅聲音，熟悉，我哋一齊唱哆、唻、咪、發、蘇。咁剩翻我哋仲有3個音喎。咁呢次我哋點樣唱咧？哆、唻、咪、發、蘇、拉、提、哆。大家有冇發覺到咧？我哋最後咧個家族成員咧又係叫翻哆喎，不過我哋呢次咧加多一撇，就代表比低嗰個哆咧係高嘅。咁咧呢個距離咧兩個哆，我哋亦都係稱為8度。啱啱佢哋相隔8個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咁樣。咁如果咧我哋唻咧再高一個8度嘅唻咧，唻、咪、發、蘇、拉、提、咁所以佢哋咧其實個聲音咧，如果我哋一齊按嘅話咧，佢哋係夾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試下唱識、唱熟呢一個唱名家族嘅成員啦。我哋由低音嘅哆唱到高音嘅哆，再由高音嘅哆唱到嚟低音嘅哆。咁我哋一齊去練習啦。首先吸進向上，哆、唻、咪、發、蘇、拉、提、哆。吸進向落，哆、提、拉、蘇、發、咪、唻、哆。冇錯啦。咁呢次咧，我哋又不如試下由 Re 唱到去高音嘅 Re。唻、咪、發、蘇、拉、提、哆、唻、哆、提、拉、蘇、發、咪、唻。當然，我哋又可以低啲嘅，例如我由拿開唱喎，拿、提、哆、唻、咪、發、蘇、拉、蘇、發、咪、唻、哆、提、拉。咁我哋唱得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嘅音準咧就會自然越嚟越好噶啦。咁要大家多啲放膽去唱就冇問題噶啦。